好，咁我哋咧早幾日咧就翻咗呢個牌子 Gaspra 啦，咁希望我冇讀錯呢個牌子啦，呢個名啦。咁啊翻咗嘅幾個系列咧，咁都好受歡迎嘅，咁就變咗咧，就好多都已經吉咗啦。咁啊，譬如荔枝角呢個分店咧，我哋剩翻3個色啦。咁呢一個系列咧 MK 咧就係冇金屬色嘅咧，咁就都缺咗個藍色嘅。咁啊，如果呢個系列全金屬或者係電鍍色呢個系列咧，咁都仲有少量貨嘅。咁啊，其實咧。好多朋友仔上到嚟咧都唔揀啊，係 all in 嘅，即係一個系列 all in 咁樣。咁其實你諗下都係3送1喎，我哋咁你買齊其實都係百零蚊，再買埋佢仲買埋其他系列都係200零蚊咁樣啦，咁就已經可以有好多顏色啦，真係。咁所以都可以大家上嚟試下用先啦，因為我哋咧都有開咗，每一個系列都有開一支。可以試下 feel 下個感覺啦，同埋個顏色嘅。咁就我哋下個禮拜2會再翻齊啲貨嘅。咁啊最快禮拜2啦，咁啊盡快。咁如果一到咗就會話俾你哋聽啦。因為有啲客人咧係用緊嘅，咁都忍唔住都上嚟因為3送1啦，咁所以咧都係買咗一堆翻去嘅。咁可以考慮下啦。